望呢度，唔該。呢邊。今次點解會有呢個演唱會嘅概念咧？會諗咧，其實係因為喺舊年係2018年嘅時間，跟住差唔多係10月份嘅時間。咁我嘅團隊就開始同我傾偈啦。佢就今年嚟緊2019年，你想做啲咩啊？因為其實每隔一兩年，我自己都會搞自己嘅 show 啦。之前就係棟篤唱啦咁。咁佢哋就同我提起一個事情，就話：喂，長仔，我哋計翻你第一張唱片，你做個人歌手係1989年喎。咁2019年嘅時間，咁啱啱整整係30年喎，係咪一個值得紀念嘅日子咧？咁又係喎。咁剛巧咧，我就啱啱做完陳潔麗嘅演唱會嘅嘉賓，咁就喺麥花臣做。咁我對於麥花臣呢個場咧，我特別有好感，因為雖然佢係場係比較細，唔係坐太多人，但係嗰個感覺係好 close， 即係好同觀眾嘅距離好近，而且個聲音嗰個場地係相當之好嘅，做唱歌係好享受一個場地。咁我就話不如咁就喺麥花臣做啦。咁既然你哋都鼓勵我做演唱會，咁好就做演唱會。大夢想家，我呢首歌其實都係將我自己嘅心聲去講出嚟，希望喺呢個時間發揮正能量，除咗自己可以做一個榜樣，或者俾大家睇到啊，唔係一定要年輕人先可以追逐夢想，其實好似我哋呢啲準中年人都有呢個權利去做呢件事情，去將自己擺埋一邊嘅一啲夢想去實現。一直以嚟，我係用歌手身份去進入呢個圈，參加新秀噶嘛。咁所以，我對於歌手呢個夢係從來冇忘懷到。所以我嘅諗法就係，我唔知道成唔成功咯。但係我去追求嘅唔係個結果，係個過程啦。當紛紛擾擾嘅狀態底下，大家能夠可以坐埋一齊喺個場館裏面，大家可以好温暖咁樣去聽我唱歌。我希望可以將佢哋舊日嘅一啲嘅開心嘅回憶去帶翻喺佢哋嘅眼前。呢一陣子去重回翻做歌手嘅身份，當我入到錄音室嘅時間，我簡直好似翻屋企一樣，即係嗰個感覺係好開心、好温暖。每一次當同我嘅監製譚國正一起傾緊錄新歌嘅時間，我好享受做音樂嘅過程。咁你會唔會為國唱再即係操練？我依啲一定會啦。我唔會用磅數嚟去講嘅，因為其實我而家都係剩翻100磅啫嘛，淨係個頭。咁我嗰時之前你都減過，其實每一次開 show 之前，我都會即係所謂減重咧，係因為唔係一個特別咩嘅原因，係因為係咪一定開 show 就一定減重？係我覺得當我個人體態比較輕盈嘅時間咧，我嘅體力會好啲啦，甚至係喺整個掌控裏邊係會更加靈活咁樣咯。你會叫阿黃祖藍同阿李師姐唱 K 俾你爆房揾到做嘉賓啊？我唔會，其實今次我會有一個固定嘅嘉賓，但我又唔想透露佢名字。三場都會有呢個嘉賓出現嘅，女嚟嘅。咁呢個係一個樂壇嘅新人，而且我覺得可以通過呢個演唱會去推介佢俾大家啦。因為以往佢應該係第一，我係第一個邀請佢成為演唱會嘉賓嘅朋友。